呢啲塑膠已經老化晒啦，呢啲原裝呢支已經平晒。經客戶嘅反應，架車尾呢就特別之響嘅。然後我哋即高發現呢啲開口膠已經係老化爛晒啦，同埋啲皮行杆已經係爛晒㗎啦。而家我哋更換一套貓頭鷹。啲 Benz 嘅維修呢，我哋有非常之豐富嘅維修經驗嘅。如果有需要維修嘅 Benz 車主呢，可以隨時聯繫我哋嘅啦。